係全班自受嘅。Hello， 機嬸，而家我哋燒緊嘢食。哇！好勁啊！好驚喎！咩事啊？幫我搞埋啦！好忙啊而家。哇！超級〜嗨咗後邊嗰啲，但後邊嗰兩位嗨咗嘢。如果說你真的要走，把我的相片還給我，在你身上也沒有用，我可以還給我媽媽。什麼天長地久，只是隨便說說，你愛我哪一年，你也說不出口。點解剩翻你哋咁少人嘅？點解剩翻你哋咁少人嘅？唔係喎，冇喎，唱 K 啲人咧俾鬼捉晒，唔係啊！水啊！人哋去打機撚啊！打機做乜嚟？打機啊！啲人錢打你用錢依家。哇！我想而家咩？你有錢啫嘛？我俾。喂，食屎啊你！沈曉琪 K 嬸，哇，好勁喎！身手敏捷嚇，果然下邊嗰個超級肥寶行開陳依家屎巴，肥寶 hello， 除咗啦，我想欣賞你點樣除眼鏡㗎，再示範多次，睇先啦。再示範多次大除。好啊。林海琪換隱形眼鏡啊！係咪副發嘅？好恐怖啊！仲有一隻啦，但係仲有一隻咧，仲有一隻咧。唔得一隻，唔得一隻。帶埋帶。今日朝頭早，竟然有一班人咁神心，真係食早餐。幾難食啊，Sir？嚇！飯堂嚟㗎，好靚啊！喂，好咁大聲啊！我唔理啦。佢瞓咗幾多個鐘啊？唔該你，係咪你哋？係啊，我瞓咗1個鐘。睇下呢邊啲人瞓咗幾多個鐘。你睇下呢邊啲人幾精神，呢邊啲人完全係精神過隔離好多㗎。你琴日瞓咗幾多個鐘啊？嚇！我琴晚我估計我4點幾鐘瞓咯，我4點幾咯。咩啊？叫你腳板大都唔俾。跟住起身正常係嘛？瞓緊覺好正常佢哋。你唔好叫我，你唔好俾我一陣間見到你瞓覺啦，之後嗰度。唉，好攰啊！但我係唔方便上鏡㗎啦，一定瞓咗好多啊你。啊，幾好你話。有冇個高啲？而家我諗係9點鐘啦，竟然9點鐘開始人踩單車。哎呀！你咁高咧？你知唔知？夠高啊！係流啊！係落雨都咁踩㗎啦。阿糖呢個啱你㗎啦，即係嗱我都得啊嚟啊！我嗱係咪先？黐線㗎！你睇啊你？係啊！而家啲細路女唔知點解會睇《肥貓流浪記》嘅。我 Q 流浪記啊！睇完之後會想跳樓㗎喎，睇佢做得個感覺。就係呢班嘅同學，大家望一望。呢個係睇到瞓着咗嘅。嗱，呢度睇佢開心，講兩句説話啦。呢個就係肥貓嘅契妹，佢認得佢肥寶。嗱，你唔好匿喺上面嘅，我見唔到你啊！打兩下嚟睇下。冇啦，又阿錢振峰呢啲掂㗎佢。錢振峰呢啲打到亂晒，我哋都係唔揾到個人，扶到佢輸咗啊！算啦。係你又搞我啊！真係。喂，你識唔識點樣打你哋？俾咗你一張佢。喂，唔得啊！呢個咧其實要犯規㗎啦，會落翻落嚟啦。影乜咁喺度先做啊？嚇？可能啊。
喂，你唔好扔後，跟住你自己跌咗落後邊喎。停啊！停咯！你咪停咯！係。係啊，網絡卡。係啦。呢間會真邊間做？而家講千秋，有啲學生兩邊度。超低能嘅黃 Sir。我想你扔大力啲啦，扔大力啲佢啦，都冇大力嘅。喂，落點頭啊！哇！你每個頭啊！喂，睇住啊！冇咁大力㗎！哎呀，冇咁慘啊！其實咧，佢喺度一個個肌肉搖啊，佢而家冇得選擇，一定要個腳影㗎啦。我件衫就白色嘅喂，嗱！咁咪扔嗰隻嘢啦。坐喺度咪砸死你啊！扔嗰隻快啲拖腳啦！佢已經冇得閃避㗎啦，佢一定要影佢㗎啦。Hello。係啊，又話唔影得嘅。而家冇時間。而家你根本冇得選擇。驚你，就算你要反抗，俾人睇嘅。我會嘅，我會喺學生廣場度播。冇咁大力啊，好痛啊！好大髀啊！啊！喂，好喎，做呢個。哎呀，好叻啊！識做人好叻啦。咁鬼串啫！呀，停唔到添，大鑊，你勁咗頭，唔得，好啦喂。你唔見後邊有場戰爭睇緊咩？隔離要掹人搶人拖鞋，一定要搶佢拖鞋，兼且仲要掉佢拖鞋落度。喂，咦？啊！呢啲係幾神嘅。有個跛腳鴨最終係俾人攞嚟拖鞋嘅，而家係佢係追緊拖鞋嘅喺度。嗱，睇呢個跛腳鴨幾開心。喺邊度㗎？我好嘅，上次咧聽日仲冇收咧10個咧分入水添，羽毛球喎，喂！好啦，第一跳啊，夠唔夠？好啊！羽毛球冇分別㗎咋，嗰個位你揀咗就唔夠，啱唔到就波。睇波啊！嗱，咁呢個網我哋。我想加油，我支持你嘅紅仔，加油紅仔 ，sorry。紅仔對紅仔喎，咁我咧紅仔贏啦，主紅仔贏。啊，紅仔好勁啊！開始啊！好，紅仔咪最勁！開始，開始。你幫我雨中嘅戰鬥放棄嘅，大家呢班球迷好開心嘅，你喺雨中嗰度，為咗第一場。唔該，你做多次個舉動啊！唔該，朱姐做多佢嘅舉動。喂！喂，佢冚住我部機先。嗱，而家大家知道呢個咧係一個無雨、非常之大雨之下咧舉行一場嘅網球嘅比賽。咁其他嘅球迷已經完全走晒㗎啦，但係仍然有一班人咧係一個佢哋好有職業嘅道德，仍然繼續呢場嘅雨中嘅作戰。雖然天文台講過咧，就係黃色暴雨警告已經除下㗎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而家仍然都咁大雨嘅。哇！直頭呢個環境之下嚟到影嘅，實在係呢個係嶄新嘅嘗試。如果你望到呢啲係學生嚟嘅咧，佢哋係嗰個職業嘅球員嚟嘅，你佢對網球嘅熱誠係有足無減。天氣開始驟變喎，開始冇雨啦。大家你望望呢兩邊嘅球員，呢個球員就有整套嘅裝備，係能夠敵擋所有嘅風雨嘅。大家你呢位球員咧，佢已經係有少少傻傻地已經。紅衫呢位已經係傻傻地嘅，開始有少少神志不清啦，開始。做乜啊，肥寶？你入邊有地公公啊？好啦，今日嘅現場嘅廣播就到此為止啦，因為驚部機會壞㗎，我哋唔再廣播住啦。